Say hello to anybody? Hello, everyone. Well, thank you for giving us this opportunity to get the awards tonight. Well, congratulations to you. High five. Hello，咁 Maureen 咧今日咧就出席呢一個 Medallion Awards presentation 啦，咁就係一個咧係表揚咧大灣地區所有地產經紀啊，喺2025年咧即係成績係做得幾優秀嘅一啲地產經紀嘅，咁係即係表揚佢哋好努力啦、好專業啦，或者係即係做得係非常嘅成績非常好嘅。咁今晚咧就我哋嚟到呢一個 JW Marriott 嗰度咧就係舉行呢一個 award 嘅 presentation， 咁 Maureen 亦都有幸啦，喺2025年咧就係即係得到大家嘅 support 啦，咁亦都係攞到呢個獎嘅。咁喺度咧，我多謝所有嘅客戶啦，多謝所有嘅朋友支持過我嘅，我都喺度真係衷心嘅多謝你哋。咁 Maureen 嚟緊嘅日子咧，都會係繼續努力為大家服務嘅，希望每一年咧都可以出席到呢一個 Medallion Club。好啦，我哋即刻出去睇下究竟現場發生緊啲咩事咯。以往呢一個頒獎呢係坐低食飯一個 fine dining 嚟嘅，不過今年呢就改造咗呢成為一個好似 buffet 咁嘅形式啊，等大家從業員呢都可以mingle 一下啦，大家傾下偈啊，鼓勵下大家嘅。因為今晚係一個籌款嘅目的，咁所以每人呢都要俾190蚊呢入場嘅，咁有60蚊呢就去咗一個 relief fund 嗰度嘅。Maureen 都係諗住志在參與嘅啫，所以咧逗留咗好短時間咧，我都已經翻咗去休息啦。因為聽日嘅工作咧又係一大堆啊。好啦，希望下年可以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